報你8個字：服務一流，隨傳隨到。網上成日話呢間康養社區有幾咁好，香港嗰邊有咁嘅蛤乸隨街跳呢？今日我就帶住大家一齊去打假，睇下係咪真係好似網上講得咁好。咁我依家咧就上到嚟啦，等我攞埋手機影下先。哇，原來真係有咁高檔嘅喎！呢個環境同香港安老院簡直一個天一個地啦。咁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咧係我哋嘅24小時監控設備，我哋嘅住戶咧24小時所有嘅動態呢度都可以體現到㗎啦。咁真係安全有智能，屋企人都會放心好多。聽講呢度有500尺，邊有可能啊？哇！呢度真係好闊落啊，睇起身肯定唔止500尺。喺香港邊度揾啊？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睡眠監測床帶，時刻可以了解長者嘅睡眠情況。聽講呢度咧有24小時按 call， 究竟係咪真㗎？等我哋睇下先。信咩康養有咩幫到你？原來真係有人㗎喎！小愛同學，我喺度。開窗紗，估唔到呢度仲係全屋智能家居。跟住落嚟，我哋靜雞雞問下老友記，佢哋住得點先？衣食住行乜都夠齊晒，我唔使出街，真係方便到不得了咯。好抵嘅，同埋你啲服務咧好好多嘅，並且人又好有人情味啊！買嘢又方便，住嘅環境又好，有幾百尺俾你可以自由活動嘅空間。香港係做唔到，一定係揾唔到嘅。今次過嚟順輝康養真係執到寶啊！